大家好，我係阿炳。而家係林德榮啦。咁啊，其實每一年嘅農曆新年咧，我都非常之忙碌嘅。因為每一年咧，我哋喺呢一個除夕夜之年30晚，大家食緊飯嘅時候咧，我哋呢一班 Astro MyFM 嘅 artist 咧就要同大家倒數啦，先做呢個 countdown show。所以每一年嘅團年飯咧，我都係同班同事啊、老細食嘅。不過今年好彩，因為點解咧？今年咧 MyAstro 嘅呢一個 countdown show 咧，翻去怡保我嘅 hometown 嗰度咧，係做呢一個現場直播嘅，所以我係可以翻到去屋企咧，同屋企人過年啦，食團年飯啦，跟住做 show 啦，做完 show 又唔使塞一大輪先翻到屋企嘅，咁啊直接咧就已經係我屋企啦，所以今年嘅過年咧好特別，好開心，好好玩。所有 Tesco 嘅朋友，所有 Tesco 嘅客戶，所有阿炳嘅呢個 fans 們，記住啦！喺呢個農曆新年咧要 shopping 嘅話，梗係嚟到 Tesco 啦。咁啊記得啦，如果要買嘢嘅話咧，當然要揀啲又新鮮又靚嘅嘢。喺邊度最多咧？係 Tesco 最多啦。買完嘢之後去邊咧？一定要睇阿炳馬到功成，因為呢一部戲咧，我哋真係花咗好多嘅心血咧去製作出嚟嘅，一定唔會令你失望。我阿炳喺度恭祝大家恭喜發財，馬到功成。